今日想整個芝士焗龍蝦，咁呢度呢，有200個 gram 嘅龍蝦肉，呢啲呢係急凍嘅龍蝦肉嚟嘅，已經解咗凍噶啦。咁另外有2包嘅芝士啦，一包呢就係莫蘇里芝士，咁另外一包係莫蘇里加車打，咁我就會用莫蘇里加車。莫蘇里芝士呢，多數用於披薩嘅。咁其實我對莫蘇里嘅芝士呢，真係麻麻地嘅啫，尤其是嗰啲一嚿嚿浸響水嗰啲，我真係有啲唔係幾中意。咁另外呢，就有2粒蒜頭啦，牛油大約用1湯匙左右啊。今日呢，會用焗蛋糕嘅烤盤做嘅。啲龍蝦呢，出一出水先。咁啊唔使出好耐嘅，飛一飛水得噶啦。30秒到都 OK 噶啦。洗翻乾淨，吸乾水，俾少少鹽。俾少少黑椒，如果你覺得黑椒太過搶味呢，你可以俾少少胡椒粉。咁少少胡椒粉就可以代替黑椒。咁我想佢滑一啲嘅，咁啊落少少生粉去撈一撈佢。咁大約俾1湯匙左右嘅牛油。咁呢個呢，我首先會叮佢3分鐘先，俾啲牛油搽一搽個底先。咁我200度叮佢3分鐘先。咁叮完3分鐘，咁啲牛油都溶咗，咁我擺埋啲龍蝦落去。龍蝦我預計係叮8分鐘嘅，咁叮到5分鐘嘅時候，我就會拎翻出嚟加芝士，等佢沾上啲牛油先。200度叮佢5分鐘，而家焗咗5分鐘，
啊，加啲芝士落去。咁啊，芝士我加咗，焗多3分鐘，再焗多佢3分鐘。焗完3分鐘，好似焗得幾靚咁。我加少少羅勒，試一試味先。好香又油，同埋芝士嘅味道。好好食，好爽滑，又唔會太老太韌，真係唔錯。啖啖肉，啖啖芝士，